Sony 自家技術360 Reality Audio 咧喺評測耳機嘅時候都有同大家提過下。咁而喺上年 CES 2020展覽入面啊，廠方都有提到咧會將呢一個全方位模擬實境音效技術咧擺喺 speaker 面。咁1年之後咧 ，Sony 終於推出咗第一代支援360 Reality Audio 嘅無線喇叭啦，就係我手上呢一隻 SRS RA5000賣緊4490蚊，同埋 SRS RA3000賣緊2390蚊。咁究竟呢個360度實境音效咧播起上嚟係經定氣呢？係咪可以為藍牙喇叭產品帶嚟一個全新嘅定位呢？咁我哋一齊試下啦！想知佢哋嘅最新價錢咧，可以去下面 Price 嘅連結睇佢哋最新報價情況。咁喺開始之前咧，先同未 subscribe 嘅朋友講，記得去訂閱我哋 Price YouTube Channel， 再撳埋隔離嘅鐘啦，咁就唔會 miss 到我哋嘅新片。其實咧，本身 Sony 耳機做到嘅360 Reality Audio 實境音效技術咧，可以利用耳機模擬出比起立體兩聲道咧更加廣闊嘅音場，以及咧更加清晰嘅音源定位。咁就話咧，希望可以做到好似一隊 band 喺你面前演出咁。咁而今次呢兩隻喇叭咧，就可以喺牆到牆之間嘅水平傳播，亦都可以做到天花板垂直傳播。Sony 亦都補充指咧，360度實境音效咧，可以令到用家喺屋企周圍走都可以感受到音樂，就避免咗咧因為同喇叭嘅距離遠咗啦，而引起聲音減弱又或者係音質變差嘅問題，有助提升收聽效果，做到更加廣闊嘅收聽範圍。咁即係咧，你企喺房間唔同嘅位置都可以聽到喇叭最好嘅音質。咁360 Reality Audio 同埋 Dolby Atmos 又有咩分別呢？咁其實 Dolby Atmos 咧就係環繞音效技術。咁首先係應用喺戲院嘅聲效，之後咧就逐步擴展去到家庭影院啦。咁以前咧唔容易呈現出嚟嘅飛機飛過或者係槍林彈雨嘅電影音效咧，就可以更加靈活啦，配合翻用家嘅喇叭配置，用更加好嘅運算方式咧，輸出更加像真同定位更加準確嘅音效。而天空聲道配合翻天花喇叭或者係反射喇叭咧，就會令到聲像非常之集中、清晰咁喺你周圍度移動啦。咁不過用家就要坐定定喺度咧，先可以享受到最好嘅效果。我哋先睇下外形啦。咁 RA5000 同埋 RA3000咧兩部機都係用咗布料材質咧，覆蓋咗大部分嘅機身。咁大隻啲、高階啲呢一隻 RA5000啦，同市面上嘅 speaker 咧就好唔同啦，成隻蘇跑咁樣。咁頂部咧有3個單體同埋古銅色嘅喇叭網罩，再加埋黑色嘅機箱啦，其實都幾型格小眾。咁配色咧會令人諗起 WF-1000X Mark III。咁而 RA3000嘅外觀咧就比較常見一啲啦，係圓柱直筒，兩個嘅機頂咧都可以見到喇叭所有嘅狀態，機身嘅操作按鍵亦都好清晰，有播放、暫停、調整音量同藍牙連接等等。至於佢哋嘅硬件規格啦，咁 RA5000嘅喇叭內部咧就有7個驅動單元咧去組成，咁又包括咧3個向上、3個側面嘅揚聲器，再加埋一個低音揚聲器，咁就好似成個系統咧塞落咗一個喇叭機身度咁。咁呢個設置咧就呼應翻佢哋想做到嘅水平同垂直擴散效果。咁而 RA3000咧就用咗左右兩邊條狀單元做橫向嘅發聲，而內部就有一對咧低頻被動式嘅輻射器，同埋全頻向上發聲單元做翻垂直嘅音場啦。我哋先講下連接同操作方面啦。咁 RA5000咧就支援藍牙、NFC、WiFi 連接、Chromecast 同埋3.5mm。咁我哋先打開專屬嘅 App Sony Music Center， 連接好之後咧就會見到喇叭嘅資料。如果一開始咧喺 App 入面咧幫喇叭輸入好 WiFi 資料，就可以用埋 Chromecast 做播放。咁而喇叭亦都兼容咧 Google Assistant， 用家咧可以透過 Google Home 喇叭或者手機咧去聲控呢兩隻喇叭，又或者咧透過 Google Home App 同埋其他嘅 Chromecast 喇叭咧組成多房間嘅音響組合。之後咧我哋撳入去設定，再揀聲音，就可以調校 EQ。咁除咗咧一定有嘅360 Reality Audio 實境音效技術之外咧，仲有一個叫 Immersive Audio Enhancement 嘅 Upmixing 功能。如果播緊嘅歌唔係360 Reality Audio 嘅版本，都可以用呢一個 IAE 演算法，將所有嘅音樂重新定位，製造更加廣闊嘅音場，將傳統兩聲道嘅歌曲咧模擬轉成呢個360度實境音效。而操作亦都好簡單，你會喺喇叭機身揾到音符嘅按鍵，咁撳一下咧就可以開閂咧現場嘅模擬功能。咁另外咧仲有 Auto Volume 啦，喺播放唔同嘅歌曲嘅時候維持同一嘅音壓，避免音量咧時大時細啦。仲有 Sound Calibration 嘅聲音校準功能，咁係就會測量咧使用環境啦，並且調校出最佳嘅音場效果。喺 App 度撳聲音校準，又或者係撳實咧機身嘅音符掣咧，就會用唔同嘅單元發出測試嘅聲音，再由喇叭分析咧佢身處嘅空間，並且作出相應嘅校正。成個過程咧只需要10幾秒啫。咁而 RA3000都有相似嘅功能，咁不過就係由喇叭發出聲音嘅時候咧自動持續校正啦。
次新 product 咧有咁多新科技啦，咁即刻同大家試下實際播出嚟又係點啦。咁我哋放喺107尺嘅空間，咁連咗 Sony Xperia One Mark II，就咁聽普通嘅串流平台16bit 嘅歌。開埋 Immersive Audio Enhancement， 聽感都幾大分別。所有單元咧，即係每一面咧都會有發聲。咁要留意嘅係啦，整體聽落咧會有啲鬆散，但係咧音量比較澎湃啦，音場亦都會開闊，氣氛會好好多，啲聲都去得遠啲。真係好似官方咁講嘅，有擴大到聆聽範圍，同埋將啲聲咧彌漫到去成個環境，咁擺喺客廳空間咧都唔錯。然後咧，我哋揾同一首咧有普通版同埋360 Reality Audio 嘅歌。去聽下咧360 Reality Audio 同埋 Immersive Audio Enhancement 有咩分別？而全方位嘅聽感啦，我自己就覺得咧同開 IAE 差唔多，咁相信因為 source 嘅關係啦，人聲同樂器聲會比起 IAE 咧清楚有層次，聽落更加之自然。咁而無論距離遠近咧，聲量都一樣好平均。但係咧整體嚟講咧，我就認為比較適合咧加個音響嘅用途，就唔建議大家搬去一啲樓底高空曠嘅地方去用，因為咧360 Reality Audio 嘅效果會弱咗好多。咁而細隻呢一隻 RA3000 音質咧就會相比起 RA5000咧單薄一啲，適合放喺睡房啦比較細嘅空間去用。另外咧網上面都有人問，咁呢個360度實景音效喇叭咧可唔可以取代 soundbar 呢？等我哋揾嚟 Sony HPX8500呢一隻配備2.1聲道Dolby Atmos 音效嘅 soundbar 去試下睇戲嘅效果啦。What I'm supposed to do in each of our part to play history. Yours is happening right now. Tell me what I'm supposed to do in each of our part to play history. Yours is happening right now. 的確咧，用 RA5000咧，聲音仍然都可以散播到全間房，聲量平均，但係稍嫌有啲平淡啦，冇咗高低起伏嘅效果。用soundbar嘅聲效咧就生動突出好多，唱聲、人聲爆炸聲咧都會比較震撼，整體有層次立體好多。咁不過咧，大家就要坐定定喺一個位度聽啦。另外咧，我都有用佢哋咧嚟聽 YouTube Music 嘅 MV。而頭先講嘅 RA5000不足嘅地方，反而成為咗優點，相比起 soundbar 音場更加之突出，人聲亦都相對舒服。總括嚟講啦，360 Reality Audio 嘅喇叭同埋 soundbar 咧喺定位上面各有所長，大家反而要諗下咧，自己係聽歌多啲定係睇戲多啲啦，咁就會識得點樣揀。試用完 RA5000同埋 RA3000呢兩款喇叭之後咧，我就認為咧，如果好似平時咁咧，用嚟播歌係完全冇問題。佢哋嘅 sound quality 咧其實都唔錯。
咁當然啦，喺呢個價位上面，市面其實都有唔少嘅無線喇叭可以揀。不過咧，如果你想同時體驗一下360 Reality Audio 嘅話咧，就要預咗唔係追求細膩嘅靚聲，而係佢做到嘅感染力同埋氣氛，嗰種填滿成個環境同埋平均嘅聲音咧，暫時市面上咧的確係冇咩呢個體積嘅藍牙喇叭可以做到。另一個咧，我覺得要考慮嘅地方就係音源上面嘅選擇。咁現階段咧就只有 Tidal 咧提供360 Reality Audio 嘅音樂數量唔多，而且咧係以外國音樂為主。不過咧，相信 Sony 都會繼續力推咧自己嘅360 Reality Audio 嘅音樂。咁我喺 Tidal 上面亦都見到咧陳柏宇、林奕匡咧 Sony Music 旗下嘅歌手嘅歌曲。咁相信未來咧會有更加多歌可以聽啦。大家有咩睇法咧？你又會唔會考慮呢一隻喇叭咧？快啲留言話俾我哋知啦！我哋好快再會有新片同大家見面，所以記得訂閱我哋 Price YouTube Channel， 再撳埋隔離個鐘啦，咁就唔會 miss 到你嘅新片。